我哋係一間要以法國菜為主嘅餐廳嚟嘅，但係同大家固有印象嘅法國菜係唔同嘅。我哋嘅目的就係令到呢個法國菜可以更加平易近人。有夜晚另外一個 session 就係做比較傳統啲，即係 traditional 啲嘅法國菜，然後中午就係大眾化啲嘅法國菜，兩種唔同嘅 style。